大家睇唔睇得清楚我個 screen？睇唔睇得晒全部啊？聽唔聽得清楚我講嘢？如果可以嘅話呢，打個二字俾我啊！Thank you, thank you，收到晒。好，今次呢，主要呢就教大家點樣去開始去玩你哋嘅 IG 啦。咁第一步啦，當我哋登記咗你哋嘅 IG 嘅時候呢，最緊要就諗下自己嗰個 username 到底應該幾長呢？我會比較建議呢，要清晰少少啦。簡短一啲啦，同埋或者咧，當你有可能兩個字或者三個字喺入邊咧，用一啲點或者用一啲 underscore 咧去分隔咗佢咧，咁就會比較清晰啲啦。咁講緊個 username 咧，就係呢一個位置。而家我圈住呢一度，等陣先啊。好，係啦，呢個位置。好啦，咁跟住咧，第二項啦，就講顯示嘅姓名啦。顯示嘅姓名咧，就係而家我圈住呢一個位啦。咁如果有好多朋友咧去可能需要用個 IG 係 relate to 佢哋嘅 business 嘅話咧。咁會建議咧，可能你哋個名啦，會有你哋嘅姓名之餘啦，可能譬如做保險界嘅人士啊，或者係做化妝師啊，做攝影師啊，咁有時咧，我哋咧，好似我自己咁啦，我做攝影噶嘛，咁我就會咧，將我個名後邊咧都會加埋我自己一啲 relate to 我哋嘅 business 嘅字眼上去啦，咁。亦都啦，喺呢個名字上面咧，其實啦，我哋都會咧可以加埋譬如假設我係一個Kobe 化妝師咁樣，咁其實咧，你會將呢個化妝師或者 make up artist 咧呢個名咧放埋喺呢一個顯示姓名嗰度咧，其實會更加容易咧俾人哋去 search 到你。譬如當我去 search make up 嘅時候咧，我會比較容易去睇到你個名嘅。咁好啦，跟住下邊咧就會講一講我哋嘅 profile 嘅自我介紹啦，就係呢一個部分啦。咁大概咧，係可以應該係唔可以多過150字。咁係啦，150字裏面咧，咁其實我哋咧亦都可以放埋一啲我哋另外嘅 account 嘅 IG 啦，咁人哋可以容易啲篤到入去啦。咁下邊呢一個位置咧，亦都可以放到你嘅 website 啊。咁 contact 嗰度咧，其實有一啲地方咧，你可以加埋自己嘅 email 啦，或者直情咧可以有一個 button 咧去撳入去你個 WhatsApp，直接去 WhatsApp 你嘅，同埋亦都可以咧 connect 埋自己個 Facebook 啦。好啦，咁喺呢個最基本嘅改名上面，應該好多人其實都會比較容易啲去理解。咁冇問題咧，我就去下一頁啦。咁今次咧會先同大家講下 story 嘅部分先啦。可以咧去一去我嘅 IG，咁我咧會將呢一個 story 咧鋪咗喺我個人頭嗰波波嗰度，你撳入去。大概咧篤到去最尾二嗰個 story 啦，你就會見到我而家同而家呢個PowerPoint 同一個版面嘅。咁呢個 story 咧，其實咧有陣時我哋去鋪嘢嘅時候咧，可能我哋純粹就咁鋪張相就出一個 story 啦。咁但係其實咧當中咧有好多嘢咧，我哋仲可以去玩得可能令到佢多得意啲啊，或者加啲唔同嘅 filter 啊，加啲唔同嘅音樂啊咁樣。咁有時我哋自己睇人哋嘅 story 嘅時候，可能我哋會見到呢個 filter 我好中意喎，好似我呢度咁啦。呢個係一個好懷舊嘅 filter。咁我好中意喎，我點樣可以 save 低佢咧？而家就教你哋啦。save 低咗佢之後咧，咁你日後咧，當你自己影任何嘅相片啦，咁你喺 story 嗰度，其實你可以攞翻個 filter 嚟用啊嘛。咁好啦，喺呢個 story 嘅左上角啦，呢度撳一下，撳一下之後咧，你會見到中間呢一頁咧，呢度一個正方形呢個 box 啦。咁如果你係覺得呢一個 filter 我好中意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查看特效啦。咁我哋就將佢 save 低。自己收為己用，咁之後咧，日後就可以拎翻出嚟用噶啦。咁然後啦，好似我呢一個 story，我亦都放咗首歌喺入邊。我聽到呢首歌，我又好中意，我又好想用喎。咁我亦都可以咧，將佢 save 低咗佢。好啦，咁隔離右邊呢個版面係乜嘢嚟嘅咧？每一次當我哋去 post 一個 story 嘅時候啦，好啦，撳咗張相落去啦，我哋會睇到咧。
上邊有好多粒細嘅掣噶嘛，有一個咧好似一個哈哈笑咁樣嘅。咁你撳咗落去之後咧，你就會睇到有呢一堆嘢。咁呢一堆嘢咧，其實咧，譬如有陣時我哋見到好多見到好多，sorry，有時會問問題啦，你會有啲選擇題可以俾你去答啦，又或者係譬如好似呢個啦，見到張相好靚啊，你覺得靚唔靚啊？拉一個心心俾佢啦。又或者你又可以咧去到一啲地點嘅時候咧，我呢間餐廳啲嘢好好食，咁我影完之後，我想 mark 翻個地點。其實呢啲咧都係可以俾你哋放喺個 story 嗰度咧，好好咁樣善用嘅。好，story 呢度咧講完啦，大家有冇唔清楚嘅地方？冇問題嘅話咧，就俾個一字我啊，唔該。咁冇問題，我就可以咧再去下一頁。好好啊，唔該晒。好啦。好，下一頁啦，就係咧，大家可能都會比較有興趣啲，就係 Reels 啦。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哎呀，一聽到話拍 Reels 喎，就會好驚啊，係咪即係拍片我唔識喎，點搞啊？我咩都唔識，又唔識剪片。其實咧，原來當我哋有時睇到人哋嘅 Reels 咧，我哋亦都可以 save 低佢嗰首歌，然後咧之後自己攞翻嚟用㗎喎。咁有時我哋拍片啦，出咗條片。如果你會見到條片係夾翻個拍子咧，你會覺得好睇好多噶嘛。咁呢個方法咧就係教你點樣去攞咗首歌，然後將自己嘅素材咧拍翻入去咧，就可以夾翻去個拍子用咧。其實就好容易嘅。好啦，大家又可以入去呢個自修室，咁咧我就將呢個靚仔呢條片咧就放咗喺度嘅。好，我俾少少時間入去，大家撳咗佢出嚟先。揾唔揾到啊？揾到可以講聲我聽啊，打字或者俾個笑樣我都得嘅。好，嗯，好啦，OK，好啦，撳咗呢個靚仔呢條 view 出嚟之後咧，我哋又睇下，我哋先睇下左邊呢度先。咁咧右下角呢度有三個點點，三個點點見唔見到？好啦，撳咗入去之後咧，我而家撳中間呢一條片咧 play 俾你哋睇下。咁你撳咗佢之後咧，你會睇到有呢個版面出咗嚟嘅。咁咧，你就可以將佢 save 低佢啦，或者自己整一啲 folder，哇，唔同嘅 idea 啊，呢個係屬於啲乜嘢嘅？呢個就屬於係好好玩嘅地方，或者好好食嘅地方，我哋可以分啲 folder 咧去 save 咗佢嘅。咁至於咧點樣去拎佢嚟利用啦？好啦，我哋睇翻右邊呢一度啦。當你撳咗呢個三個點點之後咧，你出咗呢一個版面咧，你見到呢度有個用作範本，用作範本呢度，我哋撳一撳佢入去。跟住你就會見到咧，有我而家左邊呢一個版面啦，下邊咧有啲一格格長方格嘅，見唔見到？一格格長方格係啦，咁你會見到咧1.5、1.3、1.0、1.1、1.1、1.0.9呢啲係乜嘢嚟嘅咧？其實咧就係佢本身呢首歌，佢之前呢一條片咧 default 幫你 set 好咗每一格嗰個秒數。咁你只要咧揾翻你自己嘅相片啦，或者係一啲拍咗影片嘅短視頻啦，咁你咧將佢咧就咁好似你平時揀相片咁啊，篤篤篤篤咁樣篤晒入去咧，咁其實咧你再撳繼續，咁其實佢就可以出到一條咧好跟拍子、好靚、望落去好 professional 嘅片噶啦。好啦，咁中間呢度係講咩嘅咧？就係，譬如我哋有陣時咧，可能我哋係搭下地鐵、坐下巴士嘅時候，我見到呢條片，但係我唔想即刻去攞嚟剪片，唔想即刻用喎。咁我可以點咧？我成日 save 低咗佢頭先，帶翻去前一頁呢一個位置，呢個我的收藏呢個位置啊嘛。咁我哋收藏咗佢啦，之前已經。咁我點樣揾翻佢出嚟咧？咁就喺翻每一次你出任何嘅 post，你特撳翻你自己個右下角嗰個波波，你自己個樣啦。咁然後咧，你咧睇到呢度中間有個加號嘅，咁你撳咗個加號之後啦，就會出到呢一個版面。
而家中間呢一個版面，你會見到呢一度個範本呢個掣，一個加號範本，你撳一撳佢咧，就去到呢一頁啦。有瀏覽同埋我的收藏，我的收藏呢一個位咧，就係你之前咧自己曾經 save 過所有你覺得好好用，將來會想要用翻嘅嘢，你就可以喺呢一度揾翻佢出嚟啦。好，跟住之後我會講混合配搭。咁啱啱講呢個 Views 嘅有冇唔明嘅地方啊？OK，冇問題咧，就俾個二字我啊。唔明嘅可以喺 chat room 嗰度問問題嘅。好啦，OK，唔該晒，好，收到晒，好，跟住咧，我哋咧而家咧就講下呢個叫 mix and match 混合配搭啦。咁我亦都放咗一條視頻喺個自修室入邊啦，或者其實咧好多嘅視頻咧，你都會揾到呢個混合配搭呢個 function 嘅。咁都係撳翻頭先我講嘅三個點點嘅地方啦。咁你咧就會見到呢一個位置有一個混合配搭呢一個 function。撳咗佢入去先，撳咗佢入去之後啦，你會見到呢一個版面，下邊有好多一粒粒細嘅唔同嘅 function 嘅掣。好，跟住呢度個箭嘴仔見唔見到？我哋將佢咁樣拉向上，先拉向上先。好啦，跟住咧，你會見到我隔離右邊呢兩個呢個版面啦，咁會好似咧平時我哋啲剪片嗰啲版面咁樣嘅。咁呢個混合配搭咧，其實有咩用途咧？譬如我哋有陣時見到一啲人哋嘅片，我覺得好好用喎。佢係一個好鼓勵人心嘅，有一啲英文嘅字幕嘅。我驚我啲識普通話或者廣東話嘅朋友佢唔識睇嘅時候，我可以將佢譯咗一啲中文打落去啦，咁就變成一條你自己嘅片，就放翻喺你自己嘅 IG 嗰度用噶啦。咁好多時候咧，我哋會想有一個出 post 嘅頻率噶嘛。如果我哋想 build up 自己嘅個人 IP，咁但係我哋又未必有咁多嘅時間去製造咁多一啲屬於自己嘅 post 啦。有時你知剪片啊，又要諗啊，咁其實都需要好長嘅時間。咁呢啲時候咧，就可以咧利用人哋嘅片去改少少嘢咧，就可以放喺自己嗰度用啦。好，咁我而家講翻右邊呢一度，好啦，好似剪片呢一度啦，咁你會睇到下邊度，你譬如可以加你嘅文字啦，加你嘅貼圖啦，或者去加一啲旁白俾佢，可能係一條好靚嘅風景嘅片，你可能想為佢加一啲旁白或者加一啲字幕，咁都可以喺呢一度做得到。咁然後咧整完之後咧，就可以直接出一條新嘅片俾自己啦。好。好啦，頭先講咗呢個混合配搭嗰度會比較複雜少少，有冇唔明嘅地方？冇問題嘅話就俾個一字我。好啦，咁咧講咗點樣去 start 你哋嘅 IG 啦。咁 start 咗之後啦，知道呢啲方法之後啦，我點去 build up 我哋自己個 IP 咧？咁其實咧，我哋咧出 post 咧，其實要有一個頻率嘅。當然你想自己嘅粉絲嗰個build up 嘅程度要快啲，要勁啲嘅，咁梗係每日啦、日更啦。咁有啲人話，我真係搞唔掂喎，日更我真係冇咁多時間喎。咁可能一週2至3次啦，或者每週1次啦。咁其實只需要咧，其實大家一定要 keep 住個頻率，就唔好話我鋪咗2日啦，跟住我又隔咗20日，我又先開始鋪咁。最緊要就係要 keep 到一個 frequency，咁先至會令到你哋嗰個瀏覽咧會增加多啲嘅。咁另外第二點啦，就係粉絲嘅互動啦。咁多啲去 like 啦、comment 啦，或者去 share 啦。咁你有時想人哋去 like 你嘅 post 啊，去 comment 你嘅 post 啊，咁你相對地你自己都需要去做同人哋多啲嘅互動。咁其實你可以當呢個 IG 好似我哋喺網絡上邊一個
一個代表你自己嘅一個公仔，或者係一個戶口去認識朋友嘅。咁其實咧，而家即係已經係嗰個互聯網好發達啦。好多時我哋都好難，好似以前咁成日走出街同人哋傾偈啊、食飯啊。咁可能我哋會透過我哋出一啲 post 啊，去大家互相 share comments，去留下言啊，咁作出一個互動，而令到大家可以繼續 update 到對方多啲嘅資訊咁樣啦。咁所以咧，多啲嘅互動咧，對於你哋嗰個增長咧都係好好嘅。好啦，至於咧下邊呢一點咧，點樣去互相協作啦？咁我後邊嘅 slide 咧會繼續講呢個互相協作。首先咧，我想睇下你哋望下呢一個洞察報告呢個位。咁我咧嘗試咗咧呢個出 post 嘅頻率啦，大概我當時一個月我諗有10幾個 post 啦，當中亦都有一啲 post 咧係同幾位朋友咧互相去協作嘅。咁你會睇到咧呢一個數據。咁就係一個月裡面嘅瀏覽次數。雖然我自己咧個IG 其實唔係話我個人嗰個 IG 啦，唔係話個 fans 咧有非常之多2000零個咁，但係咧每一個月咧嗰個瀏覽次數咧都會去到大概3.7至4萬咁樣嘅。咁呢個就係互動嘅次數啦。譬如啲人留言啦，去分享啊，同埋亦都會睇到咧呢一個新增嘅粉絲就係即係一個月裡面咧，亦都會增加咗有34個粉絲嘅上升嘅。好啦，最尾咧就講呢個互相協作，互相協作。好啦，我哋可以睇一睇呢一度啦。譬如點樣去做咧？我哋出一個 post 嘅時候咧，我哋最多咧，去翻呢條線，最多可以每一個 post 5位嘅協作者係上限。咁出一個 post 之後啦，點樣可以同人哋協作咧？我哋可以標注人名呢度，撳一撳入去，會見到分開咗新嘅標籤啦、新增標籤啦，同埋咧邀請協作者嘅，就係撳呢個邀請協作者呢個位下邊，你就可以加唔同嘅人名上去啦。咁呢一個好處係啲乜嘢咧？係啦，當我哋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啦，我係用呢一個主 account，我自己去出咗呢一個 post，然後我再去協作其他不同嘅人嘅 IG，咁我哋大家咧都會喺 IG 咧嗰個 main profile 度咧會睇到呢個 post 嘅。如果你大家都 OK，我一齊做協作者嘅時候，咁大家會共享咗嘅流量啦。大家嘅 fans 都會睇到共同嘅 fans 一齊喺嗰度留言啦。咁咧亦都係會對於每一位嘅協作者咧嗰個流量嘅增長咧都係好好嘅。好，講到呢度，大家有冇唔明嘅地方先？係啦，冇啦。我今日咧要分享嘅呢啲 IG 嘅小秘技咧，就大概就嚟到呢度。details 啲咧，就遲啲嘅課堂咧會再同大家講噶啦。好，而家咧可以需唔需要有人問問題啊？有冇問題需要問我啊？講得清唔清晰啊？好啊，thank you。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如果有啲咩問題可以自己 inbox 我，任何問題我可以答得到嘅，我都會為大家解答嘅。多謝大家今日參與，thank you。Karen 咁好笑咩？Karen 而家先入嚟咩？係咪入唔到嚟啊？之前唔係啊，我入咗一陣，跟住之後就哦斷咗線，又再入翻嚟啊。哦，彈咗出去。誒，我都未 stop 之後 record 啊，就斷咗線，又睇下先。再入翻。